我現場直擊啊！逃離海嘯呢個1蚊商店啊，全船伺服器人全部喺度搶啊！想，哇！佢仲要1蚊買無限啊！不過佢一定買唔切嘅，冇可能咁一切嘅。呢個係難以置信嘅畫面啊！全部人都集中喺一間商店，我真係冇見過，呢個第一次見啊！雖然根本上買唔到啊！100蚊嘅 common 我唔知係咪想陰人嘅，我而家有好多隻呢啲跌翻。我有5蚊，睇下買唔買到啲嘢先。我而家唔需要跌翻，我淨係想要無限同埋嗰啲防海浪嗰啲護盾，我會買。睇下見到1蚊嘅無限啊！我早手提攤買到先咁樣嘅，呢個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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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瘋狂點擊得㗎啦！買到嘅都係好嘢。有時會刷新唔到嘅，不過依家有次越嚟越少人睇啦，因為好似真係買唔到嘅根本上都。嗰個人放嘢啦，大佬！嘢都唔放玩嘢啊！3蚊嘅無限，我想買啊，但係買唔切。睇頭先咁嘅手速都買唔到，睇咁都買唔到。我搶啊！15蚊嘅點解變咗？還好100蚊嘅嘢啊！金龍可以放耐啲嘅，但係我都冇咁多錢，跌翻嚟啫嘛，唉！就係買唔切。30蚊話陰人啊！呢個都好似有人係 already check 先買到喎，好似話。係咪有冇觀眾可以解答下？係咪先係買到？唔係可唔可以出啲新嘅貨？呢個市先有冇見過？無限無限唔該無限啊！呢個字係咩意思啊？呢個就係收咗，即係買唔到啦。呢個就係我明啦。呢個頭先個 already check 即係有人買咗啦，已經係咪呢個意思咧？所以我想問，而家全個伺服器90%嘅人都係喺度買嘢啊！黐線嘅，誇張啊！我連活動都唔想玩啦，已經。
求少啲人啦，少啲人我咪易買啲咯。就連嗰個老闆完全都唔知喺邊啊！我見到個老闆，咁嗰個嘢，嗰個老闆係咪多咗錢嘅？哇！多咗咁多錢佢，佢多咗成50幾蚊我見佢。356啊頭先，冇人會買啊100蚊。頭先係356，而家係幾多？等陣睇下，都係356。1蚊好似係收唔到錢嘅，所以冇人會買1蚊咯，通常。咁多一樣嘅嘢嘅，係咪唔敢放啊？又係50蚊嘅，吹咩啊手？放先放我跌翻去1蚊啊！哇！呢個人走鬼咗啦已經。我睇下而家買咗呢個無限700蚊嘅呢個人第二個嚟嘅。咁呢條片睇嚟都冇乜嘢好睇啦已經。咁就拜拜啦。